Hello，大家好，係大家好，喂阿 Sam 你好，你好。今日咧我就想介紹下一支喺日本非常出名嘅唱臂個牌子啫，個名就叫 Glanz。咁啊 Ken，我諗你係應該對佢嚟講係最熟㗎啦。咁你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咧Glanz 咧就其實呢一支日本臂咧，佢都有成20年做臂好耐咯喎，係啊嘅經驗㗎啦。咁而今次呢一支嘅主角咧係一支幾抵玩嘅長臂。咁啊係咩咧？就係 MH 嘅10B。咁就係一支10寸嘅臂。咁其實佢仲有一支就9寸啦，一模一樣，不過短啲啦。咁啊就即係一支9B，一支10B啦。咁嗱，我手上呢一支嘅10B咧，其實咧係本身可以反映到唔少咧廠家咧佢嗰個設計嘅重點嘅。咁基本上咧，廠家設計重點咧，我所知咧佢有2大點。第一點咧就係咧，佢咧做所有嘅唱臂咧都係比較質重啲嘅，即係重量重型啲嘅唱臂嚟嘅。即係可以擔一啲重唔係可以即係裝一啲重嘅唱頭啊？係啊，冇錯，係啊。咁呢個其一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咧，佢嘅設計嘅另一個宗旨咧就係咧，佢好注重咧一個抑制諧震嘅一個方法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基本上所有嘅唱臂咧，佢咧都係有一啲佢哋特製嘅阻尼物料咧，就灌入晒咧喺唱臂嘅臂管啦，同埋咧啲引線嘅位置裏邊嘅。務求達到咧係可以咧嗰個諧震咧，就比起一般嘅唱臂咧，就可以更加做得好，同埋仲更加少嘅。哇！聽聞佢有一個仲勁啲嘅系列㗎喎。係冇錯，基本上咧佢係有2個系列嘅。咁啊，簡單講2個系列啦，一個咧就係而家我哋手上呢一支，呢個就 B 系列啦，呢個咧就係一個即係基本嘅系列啦。咁另外一個就高階啲㗎啦，高階啲嗰個就係 S 系列啦。哇！嗰個聽聞好犀利喎，有一個賣即係喺日本都好出名。係啊，咁嗱，其實你講起 S 系列咧，咁其實咧我頭先講嗰2個設計重點咧都係有啲關係嘅。咁由於佢係比較重量級啦，咁重量咧都係會係影響到我頭先講嗰個即係抑制諧震嘅關係。咁而喺 S 系列裏邊咧，佢所有嘅臂咧，佢基本上所有嘅部分咧都係用呢一個不鏽鋼嚟去做。即係所有部件都用晒不鏽鋼。係啦。咁而呢個 B 系列咧，因為佢係比較基礎版啲啦，咁佢就唔係全部。咁咧就係咧呢一支臂管咧，佢就係用咗呢一個不鏽鋼去處理嘅，係啦。咁亦都係因為咁嘅關係咧，其實咧 B 系列咧雖然佢係臂管係不鏽鋼啦，但係咧佢咧都要強化咗佢呢2組嘅 bearing 啊，即係一個左右啦，一個上下呢個 bearing 啦，係令到佢咧加強翻嗰個循跡力。所以就算咧佢個質重比較重嘅關係都好啦，但係咧佢咧如果撥出嚟睇嘅時候咧，大家會感覺到咧，其實咧佢個柔順度咧都係相當有份量。咁呢個咧就係佢嘅基本上嘅設計特色咯。咁其實講起即係 MH 9B 同10B 咧，咁咧佢本身咧都有一啲嘅設計優點嘅。咁基礎上咧，我覺得咧佢有2大嘅優點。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咧，佢本身阿 Sam 你都知啦，佢同其他嘅日本臂一樣咧，佢都係個設計咧係個嘅主流咧都要加 head shell 㗎嘛。係啊，呢個好方便我哋玩唱。咁係咯，其實係一個方便嚟嘅。咁咩方便咧？就係首先咧，用 head shell 咧嘅臂咧，就一定咧係可以咧安裝到咧一啲咧就連埋 head shell 一齊嘅唱頭。係，冇錯。咁舉個例啊，譬如好似 SPU 啊，或者 EMT 嘅 TSD 啊嗰類啦。咁咧你就變咗就有呢個機會咧，就可以玩到呢樣嘢。係啊，嗰啲需要即係重啲嘅唱片。係啦，咁但係掉翻轉頭喎，如果你係一支連埋 head shell 一齊嘅嗰啲咁嘅唱臂咧，咁你要玩呢個SPU 啊或者 TSD 咧，咁咧你就對唔住玩唔到。玩唔到。咁少咗一個 option 啦。冇錯。咁第二樣嘢咧，個好處咧就係咩咧？就係咧，如果佢用 head shell 嘅話咧，其實喺安裝上咧就比起頭先我哋講嗰類嘅一般唱臂容易啲。點解咧？因為咧，如果你用 head shell 嘅話咧，你只需要咧就係將唱頭裝咗落 head shell 度。咁然之後咧，就咧推翻去咧將個唱頭推翻去咧嗰個廠特定咗俾你嗰個由呢個唱針去到呢個唱殼尾嗰個距離。咁其實然之後咧，
你就扭翻實佢嘅話咧，基本上咧係已經咧係同佢要求每一支唱臂要求嗰個我哋所謂叫有效距嘅effective length咧，就係一樣嘅。哇！咁好方便喎！我哋初如果裝個新唱頭上去，唔知點入手。係啊，因為如果你嗰啲嘅話，學你話齋啊，難入手就係因為佢要校嗰條所謂嘅 effective length嘅時候咧，唱針又喺下低啦，係啦，咁你嗰啲嘅校尺咧，亦都要喺下低睇到啦。咁你真係要校嘅時候，都係你知啊，嗰個成軸嘅中心喺上邊，咁你要校嘅時候咧，你就真係唔係咁容易睇。係冇錯冇錯。咁但係佢呢個咧就係可以好容易咁解決到咯。啊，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呢支唱臂雖然係一支底彎嘅唱臂咧，但係我覺得佢咧就樣嘢都齊晒嘅。係。嚇點解咧？嗱，大家可以睇到啦。嗱，佢基本上咧。唱臂個高度啦，只要鬆咗呢粒嘢啦，就可以啦，即係可以教 VTA 啦，喺呢度教到啦。咁其餘一般嘅，譬如好似 anti-skating 啦，咁亦都可以喺呢度教啦。咁啊，呢個陀有一定嘅重量啦，係咪先？咁你以呢個基礎陀嚟計嘅話咧，其實咧已經係可以咧去到咧好多唔同重量嘅 head shell 同埋唱頭咧，佢都可以咧係承托得到嘅。咁啊，基礎上就係咁啦。咁但係 Sam，我又知道好似你對於安裝唱臂咧都好有心得喎。咁但係你就咁睇呢一支臂，你覺得安裝嗰方面會唔會係有啲乜嘢困難，又或者有啲乜嘢好處咧？嗱，如果照我裝臂咧，咁我其實我都慣性，大約我都感覺到咧，佢應該呢一個中軸咧，呢支叫我哋叫 sharp 位，你應該係24嘅，應該24mm嘅。嗱，24mm係非常好嘅，因為點解咧？本身因為我哋好多時咧，如果我哋換一支唱臂咧，我哋需要去轉窿啦，咁啊去轉窿。但係問題，我哋本身可能原有一支唱臂喺度嘅，咁我哋盡量唔希望喐到咁多嘢，都可以裝到啲唱臂。咁我知道大部分人嘅話咧，以前都多數都中意用 SME 唱臂。原來 SME 唱臂咧，中間嗰個好似橢圓形嗰個窿咧，其實佢嘅直徑咧就去到28mm嘅。咁即係換句話咧，我哋如果將啲唱臂咧，我哋只需要一擺咗落去嗰個SME 嗰個臂床嗰度咧，我哋咧擺得落之外咧，因為廠方仲要俾一隻咧有40mm 38mm 嘅戒指，俾你套落去之後咧，仲會俾一個有40mm 咁闊嘅螺絲嘅絲帽俾你。咁所以咧，我哋就好易套翻上去鎖住。咁你知啦，因為 SME 嗰個距離都好長噶嘛，即係嗰個bell plate 都好長。咁其實你移嗰個位置咧，梗有一個會啱嘅。咁所以變咗我哋換臂就唔係麻煩。哦，嗱，等我講一次理解下你個講法先。即係其實如果你咁樣講嘅話咧，第一佢咧好簡單地咁咧，只需要咧開一個24或者闊過24個窿就得啦。係啦，其實24都啱㗎啦，因為佢本身都可以俾你擺到落去嘅。因為佢唔需要即係話好似有啲唱臂咁，除咗要開個窿之外嘅話咧，咁就又要開其他啲唔需要啊，唔需要支牙嘅窿仔啊，上螺絲去頂住佢㗎嘛。係啦，直窿一個得。咁啊好簡單喎嚇。咁啊容易好多，咁即係話你好多嘅臂板咧，你要做嘅時候咧，就好簡單，開一個窿已經搞。係啊，就算你原身冇窿嘅臂板都好易啊。第二個你頭先講嘅理解咧，就係話咧，OK，就算你好 common 嘅 SME 嗰個橢圓窿嘅話咧，因為咧佢呢一條 shaft 咧，佢係24或者細過24，咁只要咧係咁嘅關係咧，佢喺 SME 嗰窿度咧，佢一定係插得到落去。一定插得到。係啦，咁你插得到落去嘅時間都係講你只需要咧用一啲戒指，係啦，咁套翻上去個面度嘅時候咧，咁其實已經係可以頂住個頂啦。係啦，咁當你之後咧就可以喺度校啱咗佢個臂距之後嘅話咧，然之後喺個底度咧就上翻一粒屎，咁然之後就逼翻住塊臂板。冇錯啦，冇錯。咁咧佢啊可以逼實啦。係啦，咁啊唔需要拆任何嘢都可以試到。係喎，咁啊呢個都係一個幾容易解決嘅喎，因為我所知其實喺唱臂咧好多朋友咧都係選擇唱臂咧。就有一個困難就係因為咧好怕咧都唔知道個臂板點樣開窿啊嘛嚇。係啊，呢個係啊。咁啊呢個係一個即係相當嘅好處。咁介紹呢啲唱臂之餘咧，其實咧我哋今次咧就想同大家講咧呢一支唱臂咧，我哋咧就會有一個限時嘅特價優惠。哇！咁點樣優惠啊？點樣優惠啊？係啊。嗱，咁咧就我哋咧就會做到咧就呢一支唱臂，咁咧就
跟一個咧 Autophone 嘅 LH4000嘅呢一個咧嘅 headset 係嚇，咁呢個 headset 咧佢仲可以咧鬆咗個機咪呢度咧就係可以校到個 Action R-Slip 喎，係咯，哇，都係啦嗰個方角啊，係啊，咁一個幾靈活嘅，而且質量唔差嘅係啊，長我見佢都係啦好有質感。咁啊，成套夾埋咧，我哋咧就會係唔使14,000蚊，哇13,980啊！係13,900，係啊哇，好抵唔抵啊？唉，我覺得好抵，我覺得好抵。咁所以希望啊，咁樣我哋有呢一個咁嘅限時優惠嘅價錢嘅話咧，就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唔好錯過啦。如果對呢一支唱臂或者對於呢個調教方面咧係想有多啲資訊或者有問題嘅話咧，我哋歡迎可以隨時打電話過嚟。係啊，我哋絕對可以有 support 啦，或者你可以準備開始諗住想點樣轉窿啊，或者親身上嚟，或者 email 俾我哋都得。係冇錯。咁仲有喎，我哋咧呢支唱臂咧已經係準備咗係裝好咗喺一個唱盤度㗎。係啊，好似係裝咗個喺呢個 Bergmann 嗰氣浮盤度。哦，OK，咁即係話我哋隨時如果有客有興趣嘅時候咧，佢都可以上嚟咧就安排咧我哋試俾佢聽。即時示範係啊，冇問題。哦，係咯，咁令到可以大家可以進一步了解究竟呢支唱臂個優點係點。係咁啊，好啊，非常好。好，歡迎大家有時間上嚟聽下。好，咁今次咧我哋就講到呢度先，好嘛？好，咁多謝大家。多謝大家，拜拜。